唔係喎，好似都係嗰幾個。係嗰個，你覺得好熟面頭我哋幾個人。頭先仲有啲神過嘅。係啦。你哋三係你哋三係嚟嗰兩個咧，你幾個？我覺得好開頭先咯，食佢哋杯嘢。我搞到我想睇主角咯。你攞啲好研究，淨係睇朋友啊！我哋今日有睇朋友咩啊？台灣好似撞到啲台灣唔會啊，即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今日睇到仲要喺香港係咯，哦，差唔多。係，你講我有咩嚟？